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訓犬漫談，我係阿 Sam。Hi，大家好，我係 Felix。好，今日我會延續翻上一集，上次我哋講嘅係金保評估，咁今集咧我哋講嘅係環境評估啦。好，有請 Felix。好嘅，我哋呢幾集咧，其實都係講下點樣去揀狗仔啦，揀到一啲性格比較穩定啦，適合家庭環境飼養，又或者適合做工作犬嘅狗啦。咁之前嗰幾集咧，我哋講過金保評估嗰個詳細嘅做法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講過啦，咁我仲會做多兩個評估嘅，一個就係環境評估啦，仲有獵性評估啦，咁一共3個評估嘅。金保評估咧，之前就講過啦，佢其中一個要求咧，就係要狗仔7個到8個星期大呢段時間咧去做嘅。係。唔可以早過7個星期嘅原因咧，因為嗰隻狗嗰個身心啦，同埋感官佢仲未發展成熟啦。咁如果你太早做嘅時候咧，會唔準啦。唔好遲過8個禮拜做咧，就因為嗰隻狗會吸收咗唔同嘅事物啦，佢接觸嘅嘢越嚟越多啦。咁你喺8個星期之後再睇嘅話咧，可能你睇到佢個行為就唔係佢嘅本能，而係後天嘅訓練啊，一啲 conditioning 啊而造成嘅，咁可能又唔準啦。咁但係咧，點解我會再做多2個評估咧？就係為咗睇準啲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個人嚟講，我揀狗仔咧，通常都係7個至9個星期呢一段時間啦。咁但係唔係每一個人或者政府嘅部門咧，有好多佢哋可能到嗰啲狗咧，6個月啦、1歲啊，甚至乎1歲半咧，佢先至會挑選翻佢嚟做工作犬嘅。咁如果遇到呢種情況嘅話咧，咁你金保嘅評估你就用唔到啦。咁但係咧，環境評估咧同埋獵性評估咧，喺呢一種情況之下咧，就非常咁有效啦。咁無論我做乜嘢評估咧，都唔會喺7個禮拜之前去做嘅，因為係好難睇得準嘅。你要等到一隻狗最少49日大啦，你先至可以做呢3種評估啦。咁樣環境評估同埋獵性評估嘅好處咧，就係佢喺7個星期以後，你幾時做，你都會試出一啲嘢嘅。係。就算嗰隻狗2歲啊，你都可以做環境評估同埋獵性評估啦。我哋呢一集主要就係講環境評估啦。環境評估嘅做法咧，都係每一隻狗仔獨立咁樣進行啦。通常咧，我會試狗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金保評估、環境評估、獵性評估，以呢一個順序嚟到做嘅。咁其實係有一個原因啦，因為金保評估咧，佢係好要專注於佢睇嗰隻狗對呢個陌生人喺一個陌生環境反應嘅。咁嗰個主角係個人，係嗰個評估員。咁所以我呢一樣要做先。點解咧？嗱，如果我哋反過嚟啊，如果我哋先做獵性嘅評估，獵性評估嘅時候咧，你係會攞一啲玩具啦、一啲靶啊、毛巾啊、或者一個波啊，同隻狗去玩去互動，嚟到睇佢嗰個捕獵嘅本能有幾強啦。咁可能有好多養狗嘅人都會知道啦。根據科學嘅推論咧，狗嘅祖先係狼啦。咁狼佢係一種獵食性嘅動物嚟嘅。咁由於佢揾食係要捕獵咧，咁佢嗰個捕獵嘅本能係好強啦。而人咧就通過選擇性嘅繁殖咧，將呢一種捕獵嘅本能就增強佢啦。嚟到用唔同嘅工作啊，譬如打獵啊、做軍警犬啊、偵緝犬咁樣，
咁所以呢個獵性係好重要嘅。但係如果我做獵性評估先至再做金寶評估咧，因為如果嗰隻狗獵性強嘅話咧，佢係會通過我同佢玩呢個波啊、毛巾啊，透過呢個互動咧，佢可能本來對人敏感嘅，但係因為佢個獵性強咧，依家我同佢玩完一輪，佢同我熟咗啦。通過呢個獵性嘅遊戲、捕獵嘅遊戲，佢同我熟咗啦。咁本來佢應該有啲怕我對佢敏感嘅，但係依家我做咗獵性評估先，再做金寶評估咧，咁可能出嚟嗰個效果變咗金寶評估唔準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做嘅次序咧，一定係金寶評估先啦，跟住就係環境評估啦，睇嗰個狗對環境嘅反應啦，然後最後咧先至會做獵性評估嘅。但係如果一隻狗咧，佢係過咗8個禮拜咧，咁我就唔做金寶評估啦，因為可能冇效啦，或者唔準啦。咁我如果過咗8個禮拜嘅狗咧，我只會做環境評估啦，同埋獵性評估嘅。咁繼續講環境評估啦。環境評估咧，你要睇翻嗰隻狗嘅年紀啦。咁我頭先講過啦，我會喺最細7個禮拜做啦。咁大家記住喎，嗰個選擇嘅環境咧，你必須按照翻嗰隻狗仔嘅年齡。咁通常咧，嗰個狗仔嘅年齡最越細咧，你俾佢選擇嗰個環境嘅干擾咧，亦都會越細啦。譬如你係依家試緊一竇7至9個禮拜大嘅狗仔啦，咁通常我會選擇咩地方咧？稍為有干擾，有少少人流嘅地方，譬如一個放咗學嘅校園啦，小學、中學、大學都可以嘅。咁可能喺香港啊，或者亞洲地區就唔係咁容易揾到啦。咁同埋亦都要注意嘅咧，如果你住喺一個亞熱帶嘅地方啊，譬如香港啊，或者中國大陸咁樣咧，因為佢個天氣熱啊，佢好可能咧會有好多菌啊，例如有呢一種犬瘟嘅菌啊、病毒啊，或者細小病毒啊咁樣，你要好小心。咁可能你試狗嗰個環境咧，你可能要揾一個室內啊，好乾淨嘅地方，你知道係冇狗去過啦。千祈就唔好去一啲有流浪狗去過嘅地方啊！如果唔係，因為呢一個年紀咧，嗰啲狗仔可能啱啱打防疫注射啦，佢未打齊呢啲疫苗啦。咁如果你去一啲有呢啲病菌嘅地方咧，隻狗分分鐘就中招咧，咁就會好麻煩啦。咁環境評估嘅時候咧，細嘅狗仔我會揀一個干擾比較少嘅地方啦。我唔會揀一個好多人啊、好多噪音啊、好多交通人來人往嘅地方啊。咁即係我嗰個評估，我一定會就翻隻狗嘅年齡嘅。就正如你唔會帶一個仲啱啱入咗幼稚園1年半年3、4歲嘅細路仔，你唔會帶佢去坐過山車嘅，係咪？因為你會嚇到佢嘅，你會嗰個壓力你會好 overwhelming， 你會令到佢好緊張啦。你做錯呢啲嘢嘅時候，你會廢咗隻狗嘅。係。咁你係唔可以做一啲壓力過大嘅嘢，即係你嗰個set up 嘅環境咧，一定係要按照嗰隻狗嘅年齡嚟去做啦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如果你依家試嘅狗咧係1歲半咯喎，咁1歲半嘅狗佢應該經歷過好多嘅社交嘅適應啦，或者環境嘅適應啦。咁你要求就會比較高啦。譬如軍警嘅部門啊、政府部門啊，你依家要買一批狗要嚟做警犬或者救援犬啦，1歲嘅啦，咁你就要喺一個可能
一個小鎮啊，人來人往啊，有交通有車嘅地方去試啲狗，你先睇得準啦。咁因為咁大嘅狗咧，你再喺一啲冇乜干擾嘅環境咧，佢梗係唔驚啦，咁冇乜意思嘅。你必須俾佢足夠嘅壓力咧，你先試得出嗰啲狗係得唔得啦。咁樣如果係試狗仔嘅話咧，我揾呢個校園啦，人流唔咁多啦，咁都係用翻嗰個評估員去試啦。咁如果我之前係做金寶評估嗰個人咧，咁亦都係我做翻環境評估啦。我會帶嗰隻狗咧去另一個地方啦。之前金寶評估嘅地方係冇干擾噶嘛，依家我就帶嗰啲狗仔咧，亦都係一隻一隻咁樣咧，去到都係一個陌生嘅環境。咁但係咧，例如我頭先講嘅校園啦，有干擾嘅地方啦。咁我如果我知道呢個環境係安全嘅、封閉嘅，隻狗唔可以衝出馬路俾車撞到嘅，我可以放咗佢自由咁由得佢跑啦。如果我要多啲操控到佢啊，我怕佢會被單車撞到咁樣咧，我可能會俾佢帶一條伸縮嘅牽引帶啦。呢度有得買啦，香港應該都有啦。Flexi Line 啦，佢係一種隻狗拉嘅時候，佢會伸到5米到8米長㗎啦。隻狗翻嚟嘅時候，咁佢又會縮翻短啦。咁你比較容易控制嗰隻狗啊，因為如果喺呢種情況，你用一條譬如一條繩，譬如2米咁樣去拖佢，咁因為狗仔佢完全冇受過訓練，你依家拖嘅時候咧，佢一係就咬一條繩，佢一係就坐喺度啊，咁唔願意行啊，你又掹佢，咁成個互動就會變得好負面啦。咁你睇唔出啲乜嘢狀態嘅，只係嗰隻狗趴喺度坐喺度，佢唔肯喐。咁所以咧，最好咧，一係就放繩，一係就用呢一種伸縮嘅牽引帶，俾佢有一定自由度，但係佢唔會走咗去嘅。係。咁我要觀察嘅嘢咧，就係嗰隻狗對周圍嘅事物啊、人流啊、呢啲聲音嘅反應啦，或者唔同嘅地面啦，如果可以去一啲有譬如嗰啲街磚地咧，濕咗水比較滑嗰啲街磚地咧，我會俾佢行上去試下啦。因為有啲狗咧，佢行草地、行混凝土嘅地，佢好正常啦。但係佢一上嗰啲比較滑嗰啲咁嘅街磚地咧，哇！佢趴喺度唔敢行嘅。咁如果做警犬或者做一個機場嘅偵緝犬，呢個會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。咁我一路睇佢嗰個反應嘅時候咧，我希望見到嗰隻狗係好外向㗎啦，好好奇啦，膽好大啦，佢對周邊嘅事物係好開揚啊，條尾動高啊，好輕快咁樣走啦。咁呢一種咁正面嘅反應咧，會係 A 啦，我俾嘅 A 嘅分數啦。咁如果佢都係差唔多咁嘅狀態咧，咁但係佢聽到嘭一聲啊，一啲特別大嘅動作嘅人或者物件啊，佢有少少猶豫啊，但係佢好快就會復原咧，咁呢種就係 B 啦。如果佢走嘅速度比較慢啊，條尾平擺啊，對身邊嘅事物佢好奇，但係有少少猶豫咧，咁會係 C 啦。如果佢走得好慢啊，條尾垂低啊，嗰對眼有啲猶豫啊，有時候又會避開一啲嘢咧，咁就係 D 啦。如果呢隻狗大部分時間佢都唔肯走咧，夾埋條尾啊，表現得好畏縮、好神經質啊，冇目的咁樣周圍衝啊，又或者要揾地方咧要捐車底咁樣咧，咁呢一個就係 E 啦。咁我將呢啲 A、B、C、D、E 咧，今次嗰個分數咧 ，A 就係20分 ，B 就係15分。C 就係10分啦 ，D 係5分 ，E 係0分啦。我亦都係將呢啲英文字母咧變成一個數字，咁比較容易去睇成竇狗仔邊個高邊個低嘅。咁呢一個就係環境評估啦。好嘅，咁今日呢個環境評估大致上已經講完啦。咁嚟緊下一集咧，我哋會講嘅就係獵性嘅評估嚇。歡迎大家準時收睇啊嚇！係啦，今日都好高興，Felix分享咗好多嚇，我哋都會繼續分享訓犬各方面嘅資訊，
我哋可以講得咁多，就係我哋會講得更加精彩嘅。希望大家準時收睇嚇。好，時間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